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咧就嚟到泰安樓啦。咁嚟到泰安樓要做乜嘢咧？咁就梗係要嚟一齊掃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就帶咗一個神秘嘉賓嚟同我一齊掃街，就係我媽咪啦。其實我已經 list out 咗成個 list 今日想要食咩餐廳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 ，Let's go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第一站就嚟食呢個魚蛋佬啦，食佢嘅咖喱魚蛋。其實我哋啱啱一開始咧係經過咗個車仔廟，但係佢話佢放緊暑假，所以係聽日先至會開。佢係7月20號到8月2號生啦。我哋就咁啱擇中佢今日最後尾一日生，不過唔緊要。我哋咧就而家嚟食下呢一個魚蛋佬嘅咖喱魚蛋先。好開心啊！要魚蛋蜜丸牛柏葉。大家試下個魚蛋先。佢咖喱汁幾好味喎。有一陣沙爹嘅味道喎。啱啱見到佢筆嗰啲醬咧係結塔塔嘅嗰種醬咯，即係平時街坊嗰啲係比較液體少少嘅狀態。平時你見到嗰啲咖喱魚蛋咧，佢係已經染咗喺嗰個醬嗰度，等佢可以吸收嗰個咖喱汁。個醬咧係偏甜少少啦，有咖喱嘅味道，但係佢唔會話勁辣咯，所以我都覺得佢啱啲唔食辣嘅人去食嘅。有少少好似咖喱醬同沙爹醬 mix 埋一齊，加咗有少少甜甜味，同埋有少少辣辣地，又好特別，唔係話太似平時嗰啲咖喱魚蛋味道。我哋試下個墨魚丸先。我覺得佢係有墨魚味道啦，但係佢唔會話好彈牙嘅。我覺得整體上嘅味道都 OK， 同埋我覺得啱啱我食嘅魚蛋咧，都唔算係一啲勁彈牙嘅魚蛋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仲有嗰少少嘅 chewiness 喺度嘅。好味！牛柏葉都正常牛柏葉嚟嘅。我覺得佢個醬係真係幾出色嘅，即係無論佢係搭咩餸都好啦，令到佢成個味道都升華咗咯。最主要一個醬，個魚蛋係9蚊，係有5粒，12蚊係墨魚丸，牛柏葉14定唔知15蚊，所以我覺得咁樣30幾蚊咁大一碟嘢，其實我覺得不錯啊。因為咧，我啱啱排緊魚蛋嘅同時咧，我媽咪就已經喺度排緊呢一個牛雜，所以我哋而家咧係攞住啱啱嗌咗嗰碟魚蛋、蜜丸同埋牛柏葉，咁樣去排住個牛雜。因為個牛雜有少少大碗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係揾個地方睇下有冇得企喺度食啦。因為我哋啱啱咧嗰盤嘢咧實在食得太瀨氣啦，咁所以為咗唔影響大家觀感啦，同埋都方便我哋食啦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揾下有冇一張台，然之後咧我身後咧就有啲人企咗喺個保安嗰個台嗰度，咁但係我哋都仲未揾到張台，就我哋就揾到呢間日式串燒樓喎。我哋就喺一間串燒店出邊啦，咁啱有台，我哋就買少少串燒店嗰個嘢食，之後咧再食呢個牛雜啦。我有咗牛肚、豬皮、牛筋、蘿蔔，牛肚啊，試下先。哇！呢個雞，哇都幾好食。我諗食嗰個反而係入味少少。點解牛啊？豬皮。哇！蘿蔔真係好好食。哇！喺個 cam 嗰度睇好似好晶瑩剔透咁啊！原來係有3種醬可以揀嘅，但係我哋就乜都嚟少少咁樣啦。因為我而家都食到豬皮係有少少芥辣嘅時候咧，就搶咗佢嗰個滷水汁個味道。如果你中意食芥末醬先至落啦，呢個係唔知咩嚟嘅喎。哦，超芥辣！哇，好大風啊，同時都。原來我啱啱嗰個咧係叫做心定，即係皇后。皇后係非常之推介大家食，因為佢實在太彈牙，佢卡入係好 crispy 嗰個 texture。之後而家咧就試下呢個牛筋啊！牛筋好入味，我都試下呢個蘿蔔，蘿蔔亦都係我好中意食嘅嘢。蘿蔔咧，我覺得佢入味嘅，我覺得佢未似我平時可能車仔麵嗰啲食嗰啲蘿蔔咁入味，但係都好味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豬皮牛肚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上個禮拜因為個車仔麵冇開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再專門為咗車仔麵再嚟多次泰安啦。咁咧我就嗌咗魚片頭啦、牛腩啦同埋冬菇啦。頭先咧見到佢碗麵咧係好大碗啦，好多麵嘅。然之後我就嗌咗米粉。個湯底咧係有少少腩汁咁嘅味道嘅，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冇話非常之濃嘅，但係都 OK 嘅味道。
冬菇幾有驚喜喎，幾入味又幾香。我覺得蘿蔔嘅話，我就會比較中意上次牛雜多少少，但係佢個蘿蔔其實食落去都甜啦。牛腩個肉質冇話特別腍嘅，就可以食得出佢即係用咗啲八角啊或者果皮啊去炆呢一個牛腩，咁所以味道唔錯。但係我覺得肉質咧就相對上爭少少啦。牛筋反而都 OK 喎，牛筋都係腍嘅，因為我媽嗌咗牛筋，咁所以咧我就試食佢少少牛筋。魚扁頭咧 OK， 不過唔會話超級彈牙嘅，即係你食得出佢未必係自家製。其實亦都 display 咗好多餸出嚟啦，咁所以佢未必真係樣樣嘢都可能自己整。我哋又再食多次牛雜，我媽話堅持都要 encore 多一次，咁所以我哋就食完車仔麵再食牛雜，好癲啊！我哋叫咗串燒，就諗起好似日式嗰啲居酒屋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叫咗秋葵，日式嗰啲青椒仔。其實食串燒我中意食燒菠蘿、雞中翼、汁燒京葱雞肉串，同埋我最中意嘅牛舌啦，好多都係20蚊，我覺得好抵啊！咁但係個最貴咧就係牛舌啦，牛舌就48蚊。試下個秋葵先。我覺得佢燒得真係幾好喎，好似日式串燒嗰啲味道。秋葵嘅上面仲加咗啲堅魚碎，我幾好食。再試下一個青椒仔先，係青椒仔燒得幾好，一啲又唔燶，有少少鹽喺上邊，亦都食到青椒嗰啲味道。我好怕嗰啲咧整好多汁上去，跟住落好多鹽，跟住然後又落埋一七味粉，梗係冚晒嗰啲食材嗰啲味道。之後試下菠蘿啦，不過菠蘿好甜喎，佢個菠蘿咧燒得有少少金黃色啦。暫時啲蔬菜咧，我最推介嘅就係菠蘿。雖然菠蘿唔聽力，佢哋係蔬菜啦。試下雞肉，個雞肉都好腍，同埋個京葱真係好有日式串燒汁燒嗰啲，好似喺日式餐廳裏面串燒嘅味道。咁我試下個牛舌先，個牛舌都厚厚地切，唔係燒得太韌咯，好爽，好超。佢係有咬口汁嚟咧，入邊嘅肉質好腍咯。再試下呢個 chicken wings，佢燒得個雞翼個皮咧係脆脆嘅，但係咧佢入邊嘅肉質咧就好嫩啦。我覺得暫時咧呢間我最推介就係個菠蘿、牛脷同埋雞翼，我覺得係3樣嘢都要嚟呢度試。京葱雞都 OK，呢間嘢真係值得推介。千鳥台屋日式串燒，好食。因為而家連我爸爸都嚟咗啦，係好中意食海南雞嘅人嚟嘅。我哋咧而家就排緊隊買呢個海南雞飯啦。我記得網上面有唔太正常，但係亦都有人推介。忽然間睇下佢好唔好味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買咗呢個海南雞飯，我哋買咗雞髀飯，然之後乜醬都要，有雞飯。好大件啦都，呢個雞髀好滑喎，又冇話好似網上面咁樣講話唔好味喎，我覺得 OK 喎呢個。佢55蚊一個雞髀飯 ，OK 啊，嗰啲雞都嘅份量都幾足啊，飯都好多喎。但係我哋嗌嘅係油飯嚟㗎，之後我見到佢啱啱咧係有成桶飯，之後就咁樣骨咯，同埋佢啲雞係都係 display 咗出嚟。加試下佢個雞湯先，仲係熱辣辣嘅。我覺得佢呢個雞湯咧，佢唔算話太油，水比較清嘅味道啦。佢唔算話好濃嘅雞嘅味道，但係你食得出係冇味精嘅。咁同埋佢入邊都有啲冬瓜，其實都同有雞湯嘅夾咯。唔該晒。我哋咧啱啱就嗌咗呢個多芒綜合，同埋佢有粉圓、芋圓、白色嗰個叫做小丸子，再加多咗仙草。然之後我哋啱啱本身諗住去嗰個保安台嗰度食嘢啦，但係原來真係有個保安要坐喺嗰度。好多時候呢個地方泰安樓就檔口，好多時候都係買完拎走。我哋唔係呢度嘅街坊，所以我哋就要企喺度食啦。佢啲小丸子，好似好超味啊！之後咧，我見到佢話咧，嗰啲芋圓係手工製作㗎。哇！甜品時間呢個好好食哦，好味芋圓。啲芋圓好大粒啊，原來都幾粒芋圓㗎啫，好甜啊！芒果，
個底係鮮草。我覺得呢個多芒綜合加鮮草真係好好食喎。雖然我中意食甜品，但我好怕嗰啲咧加咗好多糖水嘅甜品。但係佢咧又唔係太甜。個芋圓咧真係你係食得出佢係手工做㗎。我真係嚟泰安樓一定要食呢個甜品啊！咁我哋啱啱就食完呢一個芋圓啦，然之後我哋就嚟到呢個紅記雞蛋仔食佢雞蛋仔啦。因為我喺米字嗰個雞蛋仔大比拼咧睇到佢哋都有介紹呢一間雞蛋仔，咁覺得好似不錯。89年，好厲害啊！我啱啱就同老闆娘搭嗲，咁然之後問佢呢間店開咗幾耐啦？原來佢係已經開咗18、19年。哇！同我差唔多年紀，雖然我仲老過佢。雞蛋仔就食得多啦，但係呢個雞蛋仔係心形雞蛋仔，睇下，哇！等我試下先。好脆喎，一啲都唔會焗耐咗。我之前食嗰啲雞蛋仔咧，焗到出邊唔脆，入邊係腍啤啤，一啲都唔好食噶。雞蛋仔真係唔容易做啊，但係呢個係剛剛好，同埋咧佢咧唔係太甜。雞蛋仔其實係脆啦，但係佢入邊咧，我覺得都有幾有空氣感。有冇蛋香味啊？我覺得蛋香味都有，但係唔會話好多嘅。即係我覺得佢甜同埋蛋嘅味道咧，balance OK。最欣賞佢咧就係外邊脆，入邊好軟。係啦係啦，好難整到。我哋好中意食雞蛋仔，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去到邊度見到個雞蛋仔，我哋都會食雞蛋仔，都會試下。同埋食到而家咧，臨尾咧冇咁熱嘅時候，佢都仲係脆嘅。雞蛋仔都好代表香港嘅特色，一定係要支持呢個雞蛋仔文化。咁咧，我哋去完太空樓咧，其實我係仲未飽嘅，因為晏晝食咗好少嘢，諗住留肚去太空樓，係咁掃街。點知車仔麵冇開嘛，同埋我阿爸喺太空樓都冇乜點食過嘢。而家就嚟到我爸爸最中意食嘅飯堂，就食第二啦。我都唔知你今日可以食好多嘢啦。我平時雖然都食得多嘢，但係好似冇今日食得咁多嘢，我覺得自己好誇張。我哋大家下次見啦，拜拜。